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Christina，咁咧就好開心又可以錄呢一個 podcast 俾大家啦。咁今日咧除咗講一啲即係教你哋嘅 topic 之外咧，其實我都想有一啲案例可以分享俾你哋嘅，因為我知道好多時候喺揾工時候有迷茫咧，其實聽到一啲勵志嘅例子。係啦，咁其實都會有一啲鼓舞啦，咁同埋希望大家都一定要知道自己係有價值嘅，同埋有希望嘅咁。咁好多人咧，其實揾我嘅時候咧，其實可能揾得我，其實佢本身都有好多煩惱啦，即係喺揾工上面。咁我遇得比較多嘅咧係想轉行，咁特別係咧呢幾年有 AI 之後咧，其實好多工咧已經開始越嚟越式微啊，或者好多 industry 越嚟越式微啊。咁我哋作為揾工仔，亦都會去諗啊，其實我哋嗰一份工會唔會有一個長遠啲嘅 career path 咧？或者如果我真係要部署升職加人工嘅話，應該點樣做好咧？咁好多人都會問我，亦都我做好多免費評估嘅時候咧，亦都有好多人係即係好迷茫，驚轉唔到，但係又好想轉，又好知道自己要轉咁樣嘅。咁我通常都同佢講我話，即係每一個轉行嘅 case 咧，其實都相對上我會要 handle with care 嘅，因為唔係就咁話執份 CV 咁簡單啦，咁亦都係要執埋你個 mindset 啊，同埋我哋要 open 啲去諗究竟有啲咩啱我哋啊，或者我哋都要準備定 handle rejection，或者知道我哋唔會好似就咁轉同行咁樣咁容易嘅。咁但係咧，我都想分享好幾個轉行嘅例子俾大家。咁我今日想分享一個先啦。咁其實本身咧呢一個揾工仔咧，佢係一個本身係做緊服務業嘅，係啦。咁我認識佢嘅時候都覺得覺得佢好即係個人好 nice 啦，亦都係好當時因為其實佢都好後生嘅啫，咁所以即係佢亦都未去諗話啊，我要知道自己係要點樣噶啦，但係都覺得佢係一個好 driven 嘅女仔。咁當時係希望入翻一啲有 office 嘅工啦。咁其實嗰陣時亦都係正值COVID 期間，其實都好難揾工嘅。咁但係我都好記得，即係話我哋嗰陣時係真係經常去好仔細咁樣去傾，每一個 step 係點樣，有啲咩 interview，見啲咩工，嗰間公司係點樣。咁就係因為嗰個部署同埋嗰個準備咁好咧，其實成件事個流程係好 smooth 嘅，咁啊好快有 interview，好快就出 offer。咁一做咧就真係做好幾年啦。咁我點解會想同大家分享呢一個 case 咧？係因為即係最近都有見翻佢，因為我 keep 住都會見我嘅客啦，咁同佢了解下啊，你最近點啊，或者點樣可以再發展得好啲啊？咁同埋我自己好多我 place 嘅 candidate 都係嘅，一路見證住佢哋升職啊、加人工啊，有好好嘅發展啊。咁佢哋有啲咩問題都會問我啊，或者部署下自己嘅職涯啊咁樣嘅。咁所以咧就即係想希望分享一個少少嘅勵志嘅故事俾大家，就係話其實轉行係絕對可以嘅，只不過係我哋點樣去好好咁樣鋪排我哋嘅轉行之路咧咁樣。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幾個我自己覺得轉行之前要做嘅準備啦。咁第一咧就係首先真係要執翻好份 CV 先，呢個真係好緊要，因為我哋執轉行嘅 CV 咧，同我哋執自己同行嘅 CV 咧係好唔同嘅。特別係如果你已經做咗好多年嘢，然後要轉咧，其實成份 CV 係要重新寫嘅。我哋以前可能會 focus 多啲係 technical 嘅 skills 啦，但係如果我哋轉行嘅話咧，我哋就真係要去focus 落我哋嘅 transferable skills 啊，即係譬如話呢一啲，譬如 communication，譬如 leadership，譬如係一啲interpersonal skills，呢啲我哋可以分享多啲嘅。同埋咧，要真係好 relate，就係話啊，我雖然係冇呢一個行業嘅 experience，但係可能我自己本身係有興趣，或者我一路都有留意某一啲 industry 嘅，我好有 passion 嘅。咁我哋要喺個 CV 或者喺個面試嗰度去 demonstrate 到出嚟，令到啲人會覺得，咦，都可以俾個機會佢試下喎咁樣。咁我覺得呢個其實都幾緊要咯。係啊，咁另外咧就係個 mindset 啦，因為有時咧好多人都覺得，我好想轉行啦，但係咧
一問起佢咧，佢就即刻縮噶啦，即係又唔知轉咩啊，好似做唔到或者好似唔啱啊咁樣。咁你咧都唔信你自己嘅時候咧，人哋咧係唔會信到你，因為人哋都唔知噶嘛，佢未同你做過嘢，佢亦都即係叫做大家都要去 take 個chance，究竟你啱定唔啱啊？因為你轉行啊嘛。咁同埋亦都有好多本身話想轉行，但係又冇諗清楚之後轉咧就好快走嘅例子嘅。咁所以無論係揾工嘅人定係話個僱主咧，其實都遇過好多呢啲 case 啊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我哋真係真心要轉工咧，首先要計劃好，亦都要 prepare 個 mindset。咁然後咧，先可以去好 smooth 咁樣去轉到工，同埋轉咗工之後，俾機會你嗰個人唔會難受啊，即係唔會後尾發現啦，原來唔啱嘅，佢又走，佢又要重新再去請個人。咁所以之前我有講過啦，就係話我哋喺個職場上，如果係想順利啲或者係如魚得水啲嘅話，其實我哋好緊要就係要有好嘅 EQ 啊嘛。咁好嘅 EQ 唔係淨係講緊話喺個工作上面嘅，你揾工上面都要嘅，就係你都要諗一諗個老細點樣諗，佢俾個機會你去轉工。真係要努力，係啊，一定要 commit to 呢一間公司啦。即係當然，除非你話佢好財困咁就另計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都要盡量去做，同埋都要諗清楚先去剔，而唔好話啊剔咗先啊，或者其實好揾馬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咧就想係啦，俾到呢一啲少少嘅 tips 啦，俾想轉行嘅人啦。咁同埋如果你真係想轉行嘅話咧，其實我都會好歡迎你可以揾我做個免費評估嘅，因為每一個轉行嘅 case 咧，其實都會遇到大大小小嘅一啲問題啊，或者唔知道究竟係啱定係唔啱啦。咁我自己因為好多年嘅經驗啦，同埋一路我係好貼近嗰個市場啦，咁都可以俾到一啲真係中肯啦、專業嘅意見俾各位嘅，係啦。咁所以有啲咩就隨時揾我啦，用唔同 channel，總之聯絡到我就得㗎啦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好，咁就今日講到呢度先啦。咁遲啲再同大家傾啦。咁唔知道大家會唔會有一啲 topic 會係想去聽，或者想了解多啲，或者想聽我講多啲嘅咁樣，咁你就話俾我知啦。咁我都希望可以 keep 住拍多啲唔同嘅片或者係 podcast 俾大家。好啦，OK，拜拜。